我哋要將架馬車開去前邊噶，隔籬鎮有好多飢餓嘅貓走嚟搶啲食物啦。喂，靜啲好唔好啊？唔係，我唔係話你啊，莎莉。點解莎莉？你有冇興趣同呢個鎮入邊最英俊瀟灑嘅男士去街呢？我係話我。你覺得好好笑咩？聽咗莎莉，我唔覺得咩好笑喎，莎莉。阿迪啊，你真係一隻好冇用嘅馬。而家咁樣，我哋點攞啲野餐出去外面食啊？好主意啊！我哋真係要減輕呢架馬車嘅重量至得咯。你諗都唔使諗啊！啲馬係唔會食士多啤梨嗰種三文治噶。莎莉，我好有耐性等嘅，你繼續笑咧。莎莉，有人撳鐘，我要開門先啊！我好快翻嚟噶啦。有咩事啊？睇嚟我搵錯咗地址啦，呢度係咪河畔街啊？唔係啊，河畔街嗰邊啊。你真係完美。各位親友，大家今日聚集喺呢度，係為咗見證呢位女士同呢位卡通畫家嘅婚禮。請問呢位又靚又神秘嘅女士，你係咪願意嫁俾呢一位卡通畫家做嘅妻子呢？無論佢有疾病抑或健康，無論佢係有冇呢一隻貓喺身邊，我願意。阿北先生，你係咪願意娶呢一位女士作為你嘅妻子呢？雖然你甚至連佢叫咩名都未知。我願意。你願意乜嘢啊？啊，你頭先話你願意嘛？願意乜嘢啊？冇嘢啊，我係個卡通畫家嚟嘅。卡通畫家，我中意卡通畫家噶。真嘅？我嘅夢中情人呢就係中意音樂嘅卡通畫家。我中意音樂噶，我收藏咗好多唱片喺屋企噶。收藏咗好多唱片？咩叫唱片啊？再試過啦！你真係冇用啊！睇嚟我要再減少啲貨物至得咯。唱片係一直會播出音樂碟嚟咯。你嘅意思係 CD 啊？唔係，喺啲人發明 CD 之前都係聽唱片嘅咋。嗱，見啦，呢隻就係唱片嚟啦。不如咁啦，我今晚再嚟過啦，你可唔可以播唱片俾我聽啊？梗係得啦，佢今晚會嚟同我一齊聽唱片喎。我要揀定一啲浪漫嘅情歌先得啦。睇嚟係架馬車有啲唔妥喎。哦，原來呢度我冇放開個煞掣啊！喂，小心馬車啊！佢實中意呢一首嘅。哎呀，冇有唱機啊！喂，阿迪啊，你應該知道唔可以喺廳度玩馬車噶嘛？喂，唔係我打爛你呢架唔知乜嘢機器喎。睇嚟我要即刻去買一架新嘅唱機先至得啦。新嘅唱機？乜嘢叫做唱機？我哋行啦，我哋而家買架新嘅唱機翻嚟啊！阿北你行先啦。莎莉，你而家可以停啦。你想買咩話？想買唱機啊，係一部機器，放隻唱片落去，咁部機就會播音樂出嚟嘅啦。你係話 CD 機啊嘛？唔係，呢度一定有人聽過唱機呢一樣嘢噶。阿劉阿三，你哋有冇人聽過咩叫做唱機嘅嘢啊？冇聽過喎，咩嚟㗎？咩啊？唉，算啦，我去過第二個地方揾，一定揾到嘅。弊啦，我最怕佢咁講噶。每次佢咁講咧，即係話我哋有排都冇晚餐食。我去嗰間鋪頭睇下。人哋啱啱玩得咁高興。係啊，
就係一部機器放咗唱片落去，氹氹轉就有音樂出嚟嘅呢？哎呀，我好似記得有樣咁嘅嘢喎，係我哋好耐以前用噶啦。嗰陣我仲係個細路咋，後邊好似仲有一部啊，不過好似係古董咁舊噶啦噃咧。哎呀，係呢架啦，哎呀，係啊，呢架係唱機啦。我買咗佢啊！我揾到架啦！搵到乜嘢啊？睇下呢架係唱機啊！幫我睇住佢，我揸架車過嚟啊！我都唔知有乜用噶，不過咁用嚟做馬車係啱晒啦。嚟啦，馬仔，我哋開呢架馬車去玩下啦！喂，馬仔唔係坐呢度噶，快啲落去啦！因為你印尼嘅烏蠅多過我，所以你要做馬。如果你肯做隻好馬咧，就唔會搞成咁咯。你有冇見到一架唱機啊？乜嘢係唱機啊？我架唱機啊！我唔知乜嘢係唱機啊，淨係知我冇咗架馬車咋。仲有啊，我背脊好痛啊。雖然架唱機做到爛晒，我都唔會放棄，一定要放唱片俾嗰位小姐聽先至得嘅。你講咩啊？你想點樣啊？阿北啊，你唔好咁望住我哋啊！阿北啊，我真係好中意聽唱片啊，原來仲好聽過 CD 噶。你中意就最好啦。不如聽下第二啲音樂啦，拉丁啊。你中意聽咩都冇所謂噶，等我放一隻拉丁音樂先啊。好啦，不過如果佢要聽的士高音樂，咁我唔掂噶。